台上1分鐘。10年功啊，雖然佢哋冇10年，不過咧，阿小好多對白啊，佢好努力啊，係嘛？咁咧佢都嘗試，同埋即係咧阿小狗又好啊，爸爸又好啦，都好努力喎，係嘛？好認真啊，大家都可。咁咧我哋多謝佢。咁咧頭先咧阿小公主咧佢個對白咧就係裏邊咧就話啦，我要做翻個快樂小公主，係想令到身邊嘅人都點啊？開心快樂。其實我哋身邊嘅年青後輩，其實佢哋都想做好嘅喎，我哋要俾啲時間佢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同樣咧，我哋都間唔中要送啲我哋嗰個人生經驗俾佢聽。你唔好講咁長，講少少，佢哋就會接收到嘅咯喎。咁我希望咧，大家咧作為你嘅前輩啦，咁咧都同我哋嘅後輩啦，我哋嘅後生仔女，點樣去努力嘅相處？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就諗下咯喎，點解佢突然間會領會到嘅？我哋想問下翻個問題就係點解佢突然間領會到嘅？大家有冇睇到嗰個片段啊？佢咧對住隻狗仔，係咪啊？個狗仔點啊？雖然咧呢個故事嚟嘅啫，狗仔唔會話俾你知我唔中意你啊咁樣。個狗仔咧點樣對佢啊？太多博叔俾佢，就佢。嗰樣又要錫佢，唔中意俾狗，佢唔中意個狗仔唔中意俾佢錫，佢又夾硬要佢隻狗仔嚟錫，咁即係人都係咁啦。你有時唔中意嘅嘢，你對小朋友嘅小朋友都唔中意。非常好啊嚇，多謝你嘅分享啊，好好啊，拍手掌先。其他有冇其他嘅人咧都表達下自己嘅想法啊？其實咧人咧就好似即係頭先好多人萬千寵愛啊，嗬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有時候話你哋縱壞佢咯，其實邊個縱佢啫？你都可能有份嘅喎，冇笑喎，你都有份嘅喎。到阿爸阿媽鬧佢嘅時候，哎呀得啦，佢細個唔好鬧佢啦，我哋又喺度幫佢啦，係咪？但係到好啦，到佢曳嘅時候，嗱你咁唔聽話，係咪你阿媽媽教你嘅？就咁樣講咯，係咪啊？好多時候就會咁樣啦。其實咧。我又好欣賞咧呢個書裏邊咧，雖然個主角咧不停咁樣咧係對講住個小公主係點樣快樂，哇！好多人咧，好多前輩啊，好多爸爸媽媽、爺爺嫲嫲咧，有冇鬧過小公主啊？冇喎，係咪留意個故事啊？佢真係好快樂，冇人鬧佢。但係佢突然間點解會轉變嘅？因為原來咧，其實我哋嘅年青人一輩咧，其實都會去慢慢咁樣咧。呢個故事俾我嘅信息就話，佢哋都會領會到嘅。我哋唔好心急，唔好即刻就界定呢個衰仔嚟㗎。呢個咧3歲定80啊！我哋唔好睇死佢哋，唔改變喎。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係咪可以做啲咩咧？反而諗下，我哋可以做啲咩令到我哋後生仔女，我哋嘅仔女，我哋嘅孫，我哋嘅侄女侄孫。我哋嘅兒生孫點樣會好一啲咧？係咪啊？好啦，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哋咧就會咧分組咧分享下咯喎。分享咩啊？分享咧喺你嘅生活當中，喺你嘅經驗當中，咁樣同嗰啲我哋嘅後輩有好嘅，有美好嘅。唔要台，我哋唔要台，我哋分組唔得。我想請所有嘅組長出嚟。組長，想請所有嘅組長出嚟。